好啦，咁去到代入法咯喎，咁咧代入法就即係相對上就簡單啲啦，係咪？好，而家第一條咧佢就話啦，x 等於6，y 係幾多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將 x 代做6啦。好啦，咁4減6，咁就即係負2啦，係咪？咁2乘負2，咁你就會做到係負4噶啦。好嗱，咁簡單，咁我哋做多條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就第二條啦，佢就話啦，而家 e 係12，跟住 a 係60，係咪？好，咁首先我哋就做個移項啦，係咪？即係12乘以5 boy，12乘以5 60，係咪？60 boy 等於60 boy 咧，就自然就會等於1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兩條都係就咁代啲數字落去做嘅啫，咁就都非常之簡單直接嘅。